心嘅。咁我哋做好多 e-learning 嘅嘢啦，咁同埋咧就係教材啊，點樣電子化啊，點樣可以配合到學生需要。咁我自己亦都係咁啱，亦都係喺中學嘅教會咧，我哋都係其中一位中央校董，所以我哋一路都好關心喺學校點樣亦都應用到科技。俾我嘅題目咧就係、我特別要講下 OER。Open Educational Resources， 我想問下咧，我哋在座有冇人係從來未用過開放教資源㗎 ？Open Educational Resources， 從來未用過。有冇人係曾經最少都用過㗎？舉手。嗱，個情況咧，所以我諗要解釋。所以開放教資源咧，個勢嚟緊㗎，就相信咧。我而家都會喺有限嘅時間都會解釋一下，就係、將會喺香港度，相信好快都會越嚟越多人用，而且個勢咧將會越嚟越強。所謂 educational resources 呢個唔使太多嘅解釋，咁一般嘅教材啊、教育嘅資源啊，無論係教案啊、教學嘅方案，以至係軟件等等。咁開放嗰個意思係咩咧？就係、一般嚟講係免費，仲係開放俾。擺喺個平台上邊咧，俾人哋去自由去擺上去，同埋去取用嘅。咁開放教育資源咧，咁美麗嘅地方喺邊度咧？就係、施比受更為有福。擺出嚟大家用，係 for public good 嘅，大家都可以有個好處，而且呢個好處咧對大眾有個好處，對學生、對教學嘅人員有個好處，而且對擺上去人員咧。睇到其他人用，佢自己都有幫助。人哋俾翻 feedback 佢係有幫助，嗰樣嘢可以再改善嘅，不斷可以有個流向喺度嘅，有變化嘅，有發展嘅。呢個本身都係有幫助，成樣嘢都係可以繼續去造福嘅。我哋睇到咧就係呢樣嘢將會有好好嘅發展嘅潛力，正係因為而家喺網上面已經有好多，所以話我哋未用過其實好難。我相信我哋在座咧。絕大部分人都已經用過，問題咧就係、你用緊邊個部分，你用緊邊個平台，你取用嘅係乜嘢？其實個 idea 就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大家有冇人經常用大英百科全書嘅？有冇人用網上版？我哋有冇人係喺過去1年內都冇用過 Wikipedia？ 好少嘅喎，因為我哋經常用。好多人批評話佢可能唔係好準確，但係咧，事實上佢好多資料好高質素。係唔係平嘅就一定差咧？係咪唔使錢一定樣？似乎唔係。係呢個發展咧係相當嘅潛力，而且靠住大眾一齊去做出嚟咧，原來發展出嚟嘅嘢可以好強，相當有質素同埋好龐大嘅。而開放教育資源咧，我哋一路強調咧，就一般嚟講係有4個 R。佢可以 reuse， 可以重複咁使用，俾人去用，擺上去就大家可以用啦。佢可以 revise， 你點改入嚟改，可以用。亦都可以點咧 ？remix， 從呢度可以攞一啲，譬如我哋強調，我哋其中一樣嘢講就係 open textbook 啦。你可以呢本書裏邊抄，攞一啲嘢出嚟，啱你個學生用，跟住另外一本又攞一啲出嚟，咁又啱我哋用，咁都可以 remix 嘅，仲可以 revision 用完咗之後可以再擺翻上去，大家一齊再 share， 繼續發展。咁呢度咧，我哋睇到好多好處。例如喺呢啲 OER 入邊咧，係一般嚟講嘅4類嘢。一類就係資源庫啦，我哋即係已經有喺網上嘅相關呢個平台。第二就係尋日阿Dr. K 選過所講嘅 open textbook 啦。咁呢個咧，我哋譬如喺我哋大學咧，我哋好想幫香港去發展嘅開放嘅教科書，任人免費取用嘅教科書，咁帶嚟一個新嘅氣象，或者多一個選擇。另一方面咧就係 open courseware， 咁係啲 courseware 咧擺上去，入大家可以教人員咧去取用。仲有咧 open courses， 嗱其實喺網上面已經有好多 open courses 或者 learning objects 㗎啦喎，例如 iTunes U， 咁呢個可能大家都熟啲啦。咁咧入邊有好多嘅資源喺上面嘅，咁有興趣都希望可以睇下我哋大學嗰啲資源，咁亦都好擺上好多，甚至連我哋自己大學網頁都揾到好多嘅。講多一個例子啊！嗱，如果大家想揾呢啲相關嘅資源咧，可以去下呢個我哋已經初步做咗出嚟嘅網站，希望都可以同大家 share 嘅。
嗰個網站咧就係 oer.ouhk.edu.hk， 咁你可以上去睇下，入邊我哋擺咗啲例子上去嘅。咁嗱，但係最後一點咧，我覺得特別可能我哋要提多一點咧，就係擺好多嘢上去，好多用，但係咧其實啲嘢要用得好咧，係要有規有矩，即係亂糟糟咁擺上去咧，其實嗰個作用咧就唔係好大嚇。咁點樣可以有規咧？嗱，其實講開放教育資源咧，其實已經有啲規矩啦，例如係有 license、open license 嘅。咁呢啲咧，我哋一路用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喺呢方面咧，我哋大家繼續多去留意點樣可以有規律咁樣去咧，喺使我哋成個教育界咧一齊呢方面發展得更加好。時間所限咧，我就講咁多先。